各位大佬，如果你哋冇我吹水強咁嘅顏值同埋魅力嘅話，我勸你哋冇咁輕易去揾射手嚇，因為我經你哋就算係報警啊，都揾唔到個輔助。睇到未？呢鋪我哋嘅牛哥，我依家都仲未知佢係哥哥定係姐姐嚇，但齋睇佢如此勇敢嘅行為，我哋應該唔理佢係男嘅，抑或係女嘅，定係不男不女都抵死嘅呢種輔助。咁作為一個頂級仲爭啲嘅射手，擁有咗一件咁嘅輔助，無疑係二虎添翼。你睇佢哋對面兩條友，俾我哋就到連塔都唔敢出，就應該估得到呢鋪我哋灼贏佢啊！佢依家喺度就條嘢，而我喺度清條兵線，呢種分工配合亦都可以排教書級㗎。表面上嚟睇，我哋係各有各打，其實係亂中有序。呢個墨子佢失驚無神咁走出嚟，想做咩啊？好兄弟做得好，大傳送衝出嚟咁樣係嘛？收皮，俾我掉矛，俾個射手擋鬼咗添。不過唔緊要，我一閃避佢已經嗱，想陰我，呸！正所謂細節決定成敗，我吹水強作為峽谷地表最細嘅男人，全身上下嘅每一寸都可以話係蘊藏住細節嘅氣息㗎。依家雙方都冇輔助喺度，等我哋嚟一場真正嘅較量。我一閃過嚟射佢一炮，嘟佢，攞你命！3000，我吹水強從來唔會因為我好閪犀利而去輕視對手。儘管我嘅實力已經達到咗3、4層樓咁高，仲係全村人嘅希望，但我依然係以普通人嘅身份嚟同佢對線。佢呢下係咁衝埋嚟，咪以為我唔知佢喺度諗緊乜嘢？稍微有啲腦嘅友仔都應該睇得出，佢肯定係有人嚟幫拖啦。如果唔係咁沙膽，但令我諗唔到嚟嘅係源流之子條契弟，一炮射過去頂開佢。我屌，嘟佢，仆街又控到閪咁，死未？呢波班隊友又喺度開緊檔啦！我本來係想就埋條嘢先過去夾下，但我又驚佢哋屌我。喂，墨子，我有機關槍㗎嚇，射佢！驚啊你！得啦，大佬冇追啦，睇住後排。喂，死火！一閃拉去，射佢！屌，好彩我醒目閃得快啊！如果唔係渣都冇啊！想走冇咁容易，兄弟唔使驚，有我喺度，怕佢條切。好嘢嚇，追嚟！我吹水強係出咗名嘅硬頸，只要你哋就我唔死，死嘅就係你哋。兄弟唔使驚，就佢，我有機關槍㗎，怕佢有牙咩？做咩成日打條嘢嘅？一炮射開佢。咩料啊？又打條嘢做什麼啊？我操，總鬼路，我喺度做咩啊？我頂你個肺啊嗱！搞邊科啊？唔通係設置嘅問題？不過唔緊要，就算係個設置問題，都影響唔到我嘅正常發揮。甚至我可以失誤無數次，但你哋只要失誤一次，就會成為我嘅素材。喺呢個 moment，遊戲已經到咗最關鍵嘅一步。依家佢哋淨係得返喺源流之子條契弟，雖然佢係好變態，但面對我哋呢種人多蝦人少嘅局面，佢最終亦都係雙拳難敵四手啊！